車團嚟，攞住啊！凌晨攞住啊！捱唔到凌晨啊嘛。今日夠光啊！係啊，上個禮拜唔夠光啊！我有電筒啦，我就自己開啫嘛。夠啦，今次換用咗盞大燈大光燈啊！係，咁咪有你射住啦。你睇射到幾遠？有水啊！有噃，仲有噃。有噃，啲嘢喎你。
爆胎啊？清功喎，啊？清功喎，唔清啊！得我翻天水圍。國和清好喎。喂，兜多兩個細圈，跟住糖水嘛，唔話咗。係咩？我有咁講過咩？佢唔係咁講嘅咩？佢話糖水輕輕鬆鬆咁樣兜兩個圈式糖水啊嘛。覺得輕鬆啊！輕鬆係食，阿龍好輕鬆啊嘛。佢好輕鬆。你哋輕鬆。我寫晒下啦已經。啲人咧齊晒未㗎？冇啊！頭先我擠咗嗰啲嘢喺個口度啦都。咩嚟㗎？嗰啲唔知啊，扯蝦嗰啲咧。你啊？嗰啲擠嗰啲啊。你扯蝦？係啊。擠多兩下。咁冇啊，諗住一齊唞一陣啦。冇啊，佢換一張肥佬咧唔夠啊，分多張先夠。三架。我肥佬喺後面喎。有三架。Jackie 咧 Jackie 喺前面啦。開下踩咩啊？邊度一定喺前面。踩一個定兩個啊？一個定兩個啊？肥豪。睇兩個啊，喂，第一個咧，你慢啲啊。我不嬲都慢㗎啦。上斜路慢啲，我喺對面影啊。哦，好啊。對面影啊，好對面影。係啦，第一個圈慢啲。有車。慢踩一個圈啊，邊度？上斜路嗰度咧慢啲啊。慢緊咗啦。OK。二身圈慢啲。快㗎。唔準過頭係咪啊？慢到要。係。係咪係㗎？嗰個肥豪。我頭先仆街嚟嘅。嗰個肥豪。邊爐啊？喺前面啊又。哎呀！阿 Ken 又喺前面啊。阿邊爐喺前面就出事啦，又突然間加速。開始搞笑喎！第一個圈唔好咁快啊，肥豪！飛號，飛號唔好咁快啊！喂，哇，已經聽唔到啦，係咁跳波，屌佢老味！唉！睇車啊！做咩啊？走啊！好整蠱做怪。嗰個肥豪佢拍唔到片㗎喎，佢個360嚟㗎喎。佢去邊啊？去前面啊？唔係喎，阿尖喎，阿尖好似喺後面喎。係咯，佢翻轉頭先拍啊！哦，我估計啊，阿 Ken 佢哋仲喺前面喎。
後面喎。佢講咩啊？係咁跳波啊！後邊聲稱有航拍喎，一架巴士追埋嚟咗，換身。後邊有航拍喎，對面先影啊！對面先影啊！快嗰次影人，快嗰次影過咁快啦！對面先拍喎。乜嘢啊？多年，幫人睇睇，搬嚟嘅。邊路好似喺前面喎，係嘛？前面3個啊！邊路喺前面啊？邊路喺前面啊？咦，補咗喎！哇，好撚遠喎佢哋。你已經收埋咗㗎啦！你上車又話撳住啦，15路。係啊。15路咁你點追翻佢？唉！嚟啊！而家追上去啊！追唔追到啊？帶我哋上去係咪啊？應該追到喎。有阿莊喺
車睇車。
收慢。呢度唔係要 attack 嘅咩？係啊 ，attack 位嚟翻呢度。上車啊！上車啊！跟下指啊！跟下指啊！
個圈啫嘛，2個圈啫嘛。車啊嘛，大車追唔到。黐撚線啊！喺小步踩到咁樣。哇！黐撚線啊！我呢架車咧，輕工起碼要5牛56啦，起碼。 ，4都唔得，好撚爆嘅朋友係。啊！黐撚線啦！黐撚線，好快喎！哇！好快喎！快撚到腳痕，黐撚線嘅。好快慣㗎啦！大車仲快過呢個速度。熱死了！車仔都踩到咁嘅啫，你哋班人。呢用水機嘅。水機。即係熟嘅。啊，肥哥。我翻荃灣。唉，死咁滯。要啊！要唔要啊？要唔要？我係食咗樣眼吹人。見過嘅時候啲怪聲啊！豁免你唔使驗尿，直接報交你。啊！一個小步聽埋啲嘢。屌你又緊係啊！食嗰度先快跟閪到啊！爆撚晒咗。我落下車咧，好犀利啊！係太快啦！好慢，全西冇住。好快！頭先我影咗頭先師兄爆胎嗰下。個片啊，包尾喎。我落斜爆啊！好啊！包尾啊！包尾喎，有幾犀利啊！聽下心仔飲嘢啊，聽。你飲嘢好嘛？跟住有啲肉。即時咧，我包尾啊！我包尾喎，包尾。係啊，你呢個我踩咗個圈，我踩咗個圈喎，又踩2個圈喎。揾單車停低，清空㗎。我自己大死咗啦！我見過，係啊。好腍，係咪？係啊！我睇住啦。跟住個飯鏟頭，跟住飯鏟頭咪扯爆咯！攞你錢啊，真係跟飯鏟頭扯爆咯！哦，即係4個幾圈。我一個圈你呢翻嚟啊！即刻。睇燈㗎嘛？冇喎。3蛇？我喺前面掉頭走啦。條蛇喺邊啊？咦？喺度。以為邊位啊？呢個？喂，邊位啊？係啊，你真係有運啊！幾個你未見過佢，攞個面先出嚟啊！快啲啊，快埋去影張相。攞3蛇嗰個先啦。喂，怕醜冇怕醜緊埋啊！打咩又嚟啦？又妖啦！妖，大啲啦！哎呀，妖姐，妖姐好嘢！妖蛇，妖蛇。怕醜啊，唔得埋。試下你睇。黐撚線嘅都要踩鐵車㗎，而家就。快啲坐晒度啊！好清快我啲坐晒度。即刻起身。
翻到嚟沙倉落車佢度。喺度啊！有尖石啊，開咗條街，大師都冇上過水板走啊！青瓜係喎，啱先喺度啊！啱先走出嚟抽水，走啦！青瓜走咗啦！喂，有片睇啊！而家442陣亡，頭先嗰程喺度睇有片睇啊！陣亡咗。邊個陣亡啊？我白派大師喺度啊！大青瓜佢好似氣球咁樣爆啊！阿 Jackie，你睇你幾過分啊？你頭先帶啊？我頭先明明21腳，有幾分24，頭先叫你唔好咁快。有煙燻嘅喎。你帶紅嘅又係。飛一起步你帶咩？幾鬼快啊！追死人！走啦！下個禮拜一啊，禮拜一先啦，禮拜一唔知落唔落雨，唔落雨即刻嚟。禮拜5啊，禮拜1啊，好一嚟。禮拜1自動波啊嚇！有冇人投水啊？有啊！